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Cecilia 老師小教室。咁咧，你有冇試過好攰嘅時候，你都想練歌，但係咧，你會想放鬆啲唱？錯！如果你咁樣做就係錯噶啦。其實咧，當我哋好攰嘅時候咧，我哋更加唔可以因為慳力而放鬆我哋嘅身體放屁，而諗住輕鬆啲唱。因為如果你咁做嘅話咧，其實所有嘅壓力啦同埋辛苦嘅 burden 咧，都會去咗你喉嚨嘅位置。大家緊記一樣嘢，當你個肚咧唔夠氣冇 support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個 burden 辛苦嘅地方咧，自然就會落咗去你喉嚨。反而如果你吸好氣，你個肋骨以下 abdominal 嘅位置咧夠氣嘅話咧，其實你個喉嚨咧就冇咁大壓力同埋 burden。咁所以大家攰嘅時候，切記唔好放屁唱歌，反而要做好你嘅 posture， 吸好啖氣，多啲去運用你個肚。反而你越專心，慢慢諗，做好每一個 step， 然後先唱歌咧，你嘅聲音咧喺你好攰嘅狀態咧，反而係更加有力。你會覺得好 surprise， 哇！點解我咁攰都唱到？咁當然啦，呢一啲練習咧都要有一個專業嘅老師指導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，歡迎你拍片或者 send message 俾我，我都會親自為你解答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ideo，like 我哋呢一個 post 啦 ，share 我哋呢一個 post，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